今日嚟咗檳城，帶大家去食一個亞洲 fusion 菜。呢間餐廳叫做一桐，位於喬治市。入到餐廳嘅時候，發覺都幾文青 feel， 而且個樓底都幾高喎，好舒服啊！打開個 menu 睇下，原來都幾多嘢揀喎，所以我哋都揀咗好耐。最後我哋都揀咗幾個餸菜，包括脆皮炸雲吞、炭燒燒肉突突麵、炭燒燒肉福建蝦麵。個蝦麵嘅湯底又真係幾香喎，仲有香脆炸雞髀椰漿飯。喺社交媒體讚好，仲送咗個涼拌手撕雞添。大熱天時當然都唔少得凍飲啦。整體嘅食物同埋環境咧都非常之滿意啊，真係值得推介啊！如果唔係網上推介啊，都唔知一條咁嘅街道裏邊有間咁正嘅餐廳啊！